大家好，歡迎收睇冷門始終沉，我係馬燒燒。今次呢跑星期三嘅賽事呢，就並不是跑夜馬吓。聽日7月1號回歸賽馬日，就會喺沙田呢有11場嘅草地賽事嘅。頭場喺4點鐘開跑啊，大家都要留意翻啦。練馬師方面呢，告東尼馬房呢，喂，聽日好似團重兵上陣咁樣噃，出馬9隻。依家練馬師王咧，練馬師王都係1號嘅練馬師嚟嘅。佢除咗有隻三戰全勝嘅財將會轉過嚟沙田之外呢，其實佢其他嘅馬呢都係以邊線馬為主嘅。但係邊線得嚟呢，隻隻都有啲飛嘅喎。嗱，除咗阿基拉之外呢，隻隻都係12倍或以下嘅。甚至乎有啲係偏熱咗嘅。即係牛精新星排過11檔。都係得50幾蚊啫。聖萬金未贏過3班，都係得10倍。美麗星辰近期個表現都鋸鋸地，又係10倍。16歡騰喺草地未上過名，又係得10倍。上次輸到冧冧冧嘅開心5月得7倍。所以告東尼馬房聽日有啲馬呢都係值得留意嘅，即係可以 study 下佢嗰啲馬房即係佢個馬房嗰啲戰馬嘅。頭場呢，就先介紹一隻告東尼馬房嘅馬俾大家去參考先啦。16歡騰呢隻馬嗱10倍呢偏熱少少，但係起碼有啲打底飛呢懟咗落去先嘅。呢隻馬表面上喂泥地好似好啲喎，但係其實實際上呢，草地未必差過泥地嘅，係未證明過佢草地係差過泥地嘅。佢喺嚟香港第一季呢，嗰陣時都兩行鼻涕成嚿番薯咁，未知競賽為何物，都已經喺場沙田1400嗰度係追近噶啦。當時快樂高球呢係賺咗個超慢步速呢，彈一隻勇冠群英去贏嘅。如果你事後睇，一定係有個好有步速嘅優勢先可以做到呢一個賽果啦。因為快樂高球同勇冠群英之後喺沙田1400米，甚至乎之後嘅成就都係有個分別嘅。16歡騰呢，蝕咗個慢步速得佢一隻呢係追上嚟跑過第5。當時已經證明咗呢隻16歡騰呢，草地都唔係省油的燈啦，都有啲能力啦。上季呢轉4歲啦喺佢個成熟同埋個狀態或者健康啦係最巔峰嘅時候呢，跑咗4場泥地，有3場係上名嘅。但係佢係冇跑過草地嘅。即係佢唔能夠證明呢草地係差過泥地嘅。嚟到今季啦因為佢之後又有啲橡筋啦右前腿肌腱受傷，橡筋休息咗一段時間㗎。去到今季呢，2月呢先1月中啦先復出嘅，跑場泥地大敗，輸10幾個馬位啊。之後轉過去跑沙田1400呢，喂，你大敗完，其實你都唔會覺得佢個 form 係好即係好好㗎。跑呢場沙田1400呢，呢場都係標準嘅強組嚟㗎啦，我都講咗好2-3個月㗎啦。461場次，亨記係升上3班都可以2度上名嘅。另外2至8名嗰啲馬呢，爭個零馬位嘅啫。喂，逐隻數啊，精明選擇再出呢，喺場泥地嗰度保中嘅。大回報精彩之後喺啲沙田1600嗰度串 Q， 大回報仲上到3班都係上緊名嘅。精彩其實喺同大回報喺1600米串 Q 之前呢，喺場沙田1400呢都係輸少少跑第3嘅啫。另外朗日自強博愛先鋒之後轉谷草都贏到馬。另外知道穩勝之後轉過去谷草1650米，亦都贏到上3班嘅。基本上呢一組呢，甚至乎都靈冠星之後其實咩重磅都試過上名啦。基本上呢一組都典型強組嚟㗎啦。16歡騰呢，喂，唔係靠慳靠賺㗎噃。佢係蝕咗個慢步速，喂，拉屎嗰2段比標準時間呢係快成秒㗎噃。佢喺第13位追上嚟跑過第7呢，其實係克服咗少少難度㗎噃。佢嗰個拉屎800米做出嘅段速呢，比大回報係更加快㗎。所以其實呢場馬呢，佢表面上第7，但係嗰個演出呢係幾有說服力嘅。基本上都可以證明呢，
呢隻馬草地都唔一定差到個泥地添啊嚇，咁啊之後落班啦，跑場谷草1000都明顯阿茂都知佢嫌短噶啦，都追翻段22秒18上嚟呢，係跟翻個大隊過終點嘅。咁但係之後轉翻個泥地呢，哇咁啊反而係輸到冧冧冧喎嚇，跑雙位數名次喎，係最近呢兩場呢，叫做係跑翻近啦。咁但係如果你綜合翻佢今季嘅賽績呢，其實草地係好過泥地啊！佢個表現係即係佢上季健康最好嘅時候，佢冇跑過草地，冇證明過啫嘛咁，但係其實草地呢，根本係唔差得過泥地嘅。咁呢一場孭到121磅，即係喺4班佢都叫做係高水準賽事跑近嘅話，咁依家喺5班。孭緊個中下磅嘅磅位呢，咁基本上如果佢跑翻461場次呢，喺度都冇馬夠佢跑噶啦咁如果你再睇埋個狀態呢，最近其實好似谷咗飲咗少少 Red Bull 咁樣呢隻嘅16歡騰咁我可以攞翻嗰條嘅神操片去睇啦。6月24號呢一課呢課就未算係好勁嘅咁但係起碼呢隻馬肯走，佢嗰個狀態呢，唔係話佢表面上嗰啲賽績咁鬼沉嘅。好啦，最後呢一課啦，好啦，呢一課真係好似谷咗 Red Bull 咁樣啦，睇下佢嘅身呢，谷到脹卜卜嘅，同埋隻馬擔住個邊呢，湧住去嗰個狀態呢，係佢即係呢一課嗰個形態係我今季見過呢隻16歡騰呢最吸引嘅一課咁個狀態都係最理想嘅一次啦今次咁就排個好檔亦都唔使話好似461場次嗰場馬留到咁後嘅，應該可以跟翻住啲中間甚至乎偏前少少嘅位置去跑嘅如果交翻出應有水準呢，喺度都冇乜馬夠佢跑噶啦，孭住呢個磅位咁所以都係值得高度重視嘅。好啦，另外一隻告東尼馬房值得留意嘅馬就係第3場啦。呢場呢就4班跑1400米嘅。呢組馬呢，哇就典型嘅弱組噶啦。基本上都係得3隻馬係曾經贏過同程嘅啫，就係威武年代、順善寶同埋呢隻嘅開心5月順善寶就5班頭馬啦。另外威武年代呢，佢個分都喺度係浪浪地啦。成組馬14隻馬呢，得1隻馬係上場上名嘅啫，就係上次跑緊5班嘅順善寶嘅個水準之弱呢，都可想而知噶啦。7號嘅開心5月呢，佢雖然近況表面上好似都差到不得了但係最近呢幾場輸呢，都又係有啲藉口嘅逐場同大家講下啦497場次咁跑泥地，其實跑泥地佢雖然上個名但係其實佢個泥地性能呢，一普普通通嘅咋嗰場馬其實係賺咗個氣量先上名嘅啫497場次呢，係沿途走外搭冇遮擋啦，就輸咗啦。跟住之後嗰場呢就好經典啦，布文式嘅狂放輸咗啦。再跑呢671場次嗰日呢就係完全冇得追嘅，你見到佢12呢，基本上都搣得飛敗將早程噶啦。去到上一次跑翻沙田1400啦，都輸成10個馬位，但係嗰場馬呢，步速呢基本上係第2、3段嘅步速呢相當之快嘅，佢呢就沿途走住個外搭。當日跑 B 欄呢係大力貼欄嘅，基本上佢段速又冇回氣位B 欄走嘅腳程亦都係比額外係更加多嘅所以大敗呢都係情有可原嘅即係呢，佢嗰個近況其實唔係話佢表面上邊咁不濟嘅。今次呢，有少少調整嘅，佢係埋門先試個大閘嘅騎落去都係交出幾好嘅反應啦個狀態肯定喺水準之上唔係表面上咁不濟。季初呢，其實佢係喺4班孭緊重磅贏馬嘅當時呢，孭住132磅嘅。呢隻嘅開心5月季初贏緊深紅紅，深紅紅之後亦都嘣嘣聲亦都贏咗2場啦起碼你都唔係贏啲咩超弱組嗰啲先啦甚至乎佢上到3班喺落班之前
都跑緊第五。咁如果你又係啦，揞住隻天星嗰場無端端好似食咗藥咁，好似好犀利啦。咁開心5月其實都黐住啲綠野飛馳做好自己同穿甲金鷹呢，黐住佢哋個零馬位過終點嘅。喂，咁你嗰陣時117磅喎，咁依家呢，擺埋阿袁幸堯呢，咩116磅而跑低個班次呢？咁只要呢隻開心5月跑出應有水準呢，喺度其實都已經係好有樂氣噶啦。埋門呢，佢先整個加油站呢，去撻佢呢，轉咗少少操練模式嘅咁今次呢隻馬呢，有機會係交翻出去應有水準嘅咁所以呢，都係有可博之道嘅。咁當然而家6倍偏熱少少啦咁如果你話臨場呢，有翻10倍8倍嘅話呢，咁絕對呢都係值得重視嘅呢一隻嘅開心5月好啦，咁今次咧都介紹咗2隻告東尼馬房嘅馬俾大家去參考啦。包括咗第3場7號嘅開心5月，同埋第1場呢隻都要高度留神9號嘅16歡騰咁大家如果想睇埋馬燒燒所有場次嘅文字分析，都可以咧喺翻堅仔賽馬 app 啦咁我而家用緊呢個嘅 apps 咧，喺 Android 或者係呢個嘅Apple嗰啲嘅 App Store 咧，都係可以 download 翻嘅咁當然如果大家想直接支持我嘅話，都可以喺翻呢條片嘅 description 裏邊咧嘅 Patreon 啦、Rockoshell 啦，或者我 WhatsApp group 有條 link 啦，係啦，都係可以係 join 翻嘅。好啦，咁今集嘅時間咧都差唔多啦，咁今集介紹咗2隻嘅冷門，希望呢佢哋嗰個表現呢都係正常啦，個際遇可以順順利利啦。星期一sorry 唔係星期一因為跑嗰日馬又跑星期日啦。星期4落飛馬寶藏再同大家傾過啦，到時再見，拜拜。